茶盡未啊？而家開始啦！飲咗茶未啊？有啦！頭先劉墉叫你去陸羽請人飲。喂各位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哇，嗰條契弟又話7點半，係咪啊？大家定晒時間6點9，今朝有聽節目，話嚟呢度反對小圈子選舉茶聚㗎嘛，驚 Q 咗我哋係嘛？如果佢唔係改時間，成條都低你街都我哋㗎啦，你仲出車啊？唉，嗱頭先老實講，塞佢架車係咁㗎啦，係咪先？不過今日就唔係激烈衝突嘅時候，係嘛？亦都唔好話遭人話病，我哋唔係話為唐營嘅打手，我哋要做嘅任務，我哋已經做咗啦，執到佢死。嗰條片聽日喺早朝天下播翻俾大家睇。仲有咁多人喺度話佢反應好啊，乜嘢口才好啊嗰啲咁樣，即係完全係講嘢係啊，即係牛頭唔搭馬嘴，然之後眼神左閃右避，呢個咪就係建制派候選人嘅真面目咯。呢啲人佢能夠正面地去面對反對派咩？佢能夠正面咁樣面對質疑者嘅聲音咩？佢冇辦法，佢冇辦法做到，點解啊？因為佢嘅心係虛啊嘛。我哋攞翻佢份聲明出嚟，俾翻佢睇。89年6月5號你講嘅呢啲嘢，今日你講唔講得翻一次？佢話俾我哋聽，佢愛國嘅心係不變。我知同上海仔一樣啊嘛。上海仔又愛國啦，上海仔又愛國，你又愛國。咁啊，梁振英先生，你解釋俾我聽啦，點解選特首要選你，唔選上海仔啊？上海仔而家出名過你啦，食飯唔使俾錢添嘛佢。所以呢啲咁嘅人咧，一路喺度玩民意遊戲，係咪啊？做一個和稀泥嘅形象，講嚟講去嗰三篤屁，結果於是乎就令到民意好似覺得啊，佢講嘢都幾流利啊，幾市正咁樣。根本佢講嘢就冇內容，俾翻條片你哋睇就知道，執對口啊，根本就冇嘢好講。喂，同埋我哋絕對唔係話激烈、粗魯、大聲唔俾佢講，我俾夠時間佢講，我俾足時間佢講，我俾其他發言者講，我俾時間佢回應。佢話黃生你可唔可以幫我講？我咁你講啊！如果你真係有嘢講，你唔驚你咪冇嘢講嘛？講嚟講去三篤屁，我實俾你講㗎，俾夠3個鐘你講都得。如果你講多一句有 point 嘅，偏偏一句都冇。呢啲咁嘅人，竟然可以喺呢個咁嘅系統入邊去竊取我哋嘅民意支持，呢個就係小圈子選舉最不公義嘅地方。佢令到市民以為自己真係有得揀，佢令到市民以為自己真係參與其中。其實如果任何民意調查咗，你同佢講你講 CY 啊，定係唐英年嗰啲咁樣，你去參與其中，你就已經成為咗呢個建制工具。但係有啲人咁樣去成為建制工具都唔夠，仲要塗脂抹粉，為呢個咩特首小圈子選舉抬轎去參與小圈子選舉，話俾我哋聽，咁樣去參與小圈子選舉，就係去打霸權挑戰喎。你放醒未啊，何俊仁？講笑啫。講笑啫。你講笑啫係嘛，何俊仁？係啊。講笑係嘛？係啊。啊，何俊仁。你花費咗咁多嘅精力，黨務又唔理，基本上而家民主黨乜親都唔理，淨係理嘅特首選舉，花費咗咁多人力物力時間去參與呢個小圈子選舉，佢最大嘅目的係乜嘢啊？佢有一次訪問同我哋講：喂，我參與咗呢個選舉，我可以逼到啲候選人對住我當面對質啊嘛，我都得啦而家。好嘢！我黃洋達就已經做到啦。我做到之餘，我並冇為小圈子選舉抬轎喎，阿仁哥，咩事咧？點解佢嘅睇法會咁低手嘅咧？係咪同身材有關係嘅咧？佢海嘛，所以大家就要明白，民主黨何俊仁呢啲會參與小圈子選舉，再去話從而突顯翻小圈子選舉，呢啲嘅講法係幾咁荒謬，幾咁無恥，為嘅就只不過係增加自己嘅政治資本，係嘛？頭先於飛入邊問佢啦，喂，係咪傾好咗個局長做啊？乜乜物嗰啲咁樣啊？咁佢當然係耍翻佢轉頭啦，呢啲問題。咁啊問題就係話，何俊仁，你為呢個咁樣嘅小圈子選舉抬轎，增加咗認受性，結果
你而家有同場辯論過咩？你連嗰個自由搏擊嗰個時間都要受人限制啊！頭先邊個夠膽限制我啊？我要質佢就當面質佢啦，係咪？要喐佢都得啊，不過我係斯文人，係咪啊？我哋要講文化，係咪啊？咁樣嗱，咁今日咧，因為咧呢班咁嘅契弟咧，有乜理由佢今日先知道泛民嗰個論壇係今日舉行嘅？所有傳媒都係早一個禮拜知道啦。佢今日特登話我要去嗰個論壇，所以改時間，就係幫我哋出席唔到，要嚟避開我哋。佢原本咧其實老實答話俾大家聽，佢一早就知有呢個泛民嘅論壇。佢以為要面對泛民好棘手，於是乎咧，自己咧就去搞個 CY 茶聚，就諗住用呢個茶聚咧作為理由去推咗泛民嗰個論壇。跟住呢個 CY 茶聚搞出個大頭佛，睇睇又話呢個 CY 茶聚呢班友嚟嘅，呢班友嚟仲離譜喎大佬。於是乎咧就調翻轉頭，用個泛民嘅論壇嚟諗住推走個 CY 茶聚。結果你咪避無可避咯。你咩時間我哋都嚟奉陪你係咪啊？如果佢唔係改時間，我哋呢個咁嘅反小圈子選舉茶聚仲多人，係嘛？咁啊，今日真係唔好意思啦，都唔關我事，佢玩嘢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原本咧一個好有系統嘅活動咧，就搞到而家零零星星。但唔緊要，我哋已經達成咗我哋嘅目標。下一步，我哋已經搞掂咗呢個梁振英啦，播佢條片出嚟，大家就會見到佢係幾咁無地自容，幾咁不懂得去作正面回應，語言空洞無物。下一步，我哋就要迫使其他嘅候選人繼續去面對反對者，面對反對派嘅聲音，而最終我哋唔好忘記，我哋嘅目標係要徹底打倒成個小圈子選舉。嗱，嚟緊我哋有各樣嘅行動去進行。首先而家進行緊嘅喺全港各個地區都進行緊，就係一個全民簽名彈劾曾蔭權嘅運動。曾蔭權作為現任特首，佢就係體現咗小圈子選舉所誕生嘅特首係幾咁不公義、幾咁貪腐、幾咁違背民意。我哋作出第一步，利用簽名運動去顯示出要求彈劾嘅民意何在，從而迫使民主派簽名聯署彈劾。喺呢一步，我哋就能夠利用立法會嘅權力，動搖到呢個不公義政府嘅威信。而進一步，我哋係要徹底地否定整個小圈子選舉系統。我哋要求馬上進行普選。好，咁今日就由雨粉飛飛啦，大家飲咗檸檬茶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參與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個活動就喺呢度差唔多啦，因為目標人物都走咗啦。咁啊 ，CY 呢個時間就定咗稅啦。咁嘅時間茶水都唔知食唔食飯好。咁啊，大家各位都時間都唔早啦。咁啊，大家快啲安排自己嘅飯局，好唔好？好。